香港反对逃犯条例修订的风波持续延烧，全球各地都有撑香港的活动。周五晚上，大约有150名纽约民众在巴克莱中心的 NBA 赛场当中高唱“愿荣光归香港”，支持港人。上百名旅居纽约的港人、名人人士、学者等身穿写着 “Stand with Hong Kong”（ 光复香港时代革命）的黑衣，戴上黑色口罩、面具，手举着英文口号，表示争取自由与香港同在。咁我哋可以趁呢一次机会，俾多啲人知道我哋而家发生紧嘅事，系啦，同埋因为我哋知道我哋。同埋呢一個係一個 global 嘅 event， 咁我哋希望可以俾香港人知道，我哋紐約都係支持佢哋嘅。在布魯克林籃網主場對陣多倫多速龍賽事的中場休息時，眾人起立，高舉5个手指头，表示五大訴求缺一不可。有人高喊口號，並舉起橫額。所以我哋嚟呢度係作出一個反抗，因為美國係一個言論自由嘅社會，我哋唔應該受到呢個中共嘅威嚇，然後會。受被逼，然后就禁止我哋讲嘢咯。除了撑香港，众人还力挺 NBA 火箭队总经理莫雷，并表示美国的立国之本，民主自由可贵，拒绝向中共低头。我哋香港嘅抗争，即系对抗住中共，其实好可能佢哋黑手已经延伸到去美国，就系希望即系所有同佢做生意又好，去嗰度投资又好，用佢金钱，用佢嘅政治上面嘅权力，系令你收声，令你唔可以再批评佢哋，咁样系绝对。是有問題的。講真，一個我覺得美國其實係一個好立國以嚟都一個好重傷的社會啦。咁我相信，如果喚起佢哋嘅呢個理解啦，或者令佢知道其實唔單單係一個威脅到香港，係威脅緊所有呢個商業上嘅事嘅話，佢哋會係更加明白到個危險喺邊咯。這群150人的團隊在球賽結束後還來到場外，他們一起高唱《願榮光歸香港》。新唐人记者龚锦汉为纽约报道。